奉上帝嘅名開始我哋今日嘅崇拜。請聽我讀以下嘅經文：哈利路亞！我要在正直人的大會和會眾中，一心稱謝耶和華。耶和華的作為本為大，被所有喜愛的人所探尋。他所做的事尊榮和威嚴，他的公義傳到永遠。喺聽到嘅以先，讓我哋再同唱一首詩歌，同心走天路，預備我哋嘅心。是你愛的大能，差遣天使在我身邊，從地極到天邊，召聚我們一起，勇敢的向前，不需驚怕暴雨陰天，活着時已經不再是我，同心一起走這天路，同見證主恩夠用，感激主在每天看顧我們，讓我不抖震驚慌，同心一起走這天路，同見證主恩美善，手牽手，在每天彼此關顧，靠着耶穌一生得勝。是你愛的大能，差遣天使在我身邊，從地極到天邊，召聚我們一起，勇敢的向前，不需驚怕暴雨陰天，活着時已經不再是我，同心一起走這天路，同見證主恩夠用，感激主在每天看顧我們，讓我不抖震驚慌，同心一起走這天路，同見證主恩美善，手握手，在每天彼此關顧，靠着耶穌一生得勝。感謝上帝，今日有盧華傑牧師喺我哋當中證道。今日嘅講題係合一非一律，經文係喺哥林多前書第12章第4到第31節。現在恭請盧牧師。頭先黎牧師一路話今日有來賓，我開頭都唔係好想認嘅，因為我覺得呢，信心堂係一個好自己人嘅教會。咁點知呢，原來頭先都會甩碌咁樣上錯嚟，咁又真係好似又好似唔好熟路咁樣喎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啊，一間爭啲就唔覺意唱嗰首歌噶啦。咁樣就好啦。嗱，今日呢，我就揀咗個題目。咁嗰段經文咧就有少少長嘅，咁我想邀請大家啦，我哋就不如我邀請慢慢，如果你睇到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一齊慢慢讀出嚟，可以嘛？我哋試下慢慢讀咗段經文先啦。嗱，好，恩賜原有分別，聖靈卻是一位；職事也有分別，主卻是一位；功用也有分別，神卻是一位。在眾人裏邊運行一切的事，聖靈顯在各人身上，就叫人得益處。這人蒙聖靈賜他智慧的言語，那人也蒙這位聖靈賜他知識的言語。
又有一人蒙這位聖靈賜他信心，還有一人蒙這位聖靈賜他醫病的恩賜，又叫一人能行義人，又叫一人能作先知，又叫一人能辨別諸靈，又叫一人能說方言，又叫一人能翻方言。這一切都是這位聖靈所運行，隨己意分給各人的。就如身體是一個，卻有許多肢體，而且肢體雖多，仍是一個身子。基督也是這樣。我們不拘是猶太人，是希臘人，是為奴的，是自主的，都是一位聖靈受洗，成了一個身體，飲於一位聖靈。身子原不是一個肢體，乃是許多肢體。若切腳說我不是手，所以不屬乎身子，他不能因此就不屬乎身子。若語說我不是眼，所以不屬乎身子，他也不能因此就不屬乎身子。若全身是眼，從哪裏聽聲呢？若全身是耳，從哪裏聞味呢？但如今神隨己的意思，把肢體俱各安排在身上了。若都是一個肢體，身子在哪裏呢？但如今肢體雖多，身子卻是一個。眼不能對手說我用不着你，頭也不能對腳說我用不着你。不但如此，仲有嘅係嘛？sorry， 唔係我 OK。不但如此，身上肢體人以為軟弱的，更是不可少的。身上肢體我們向為不體面的，越發給他加上體面；不俊美的，越發給他俊美。我們俊美的肢體自然用不着裝飾，但神配搭這身子，要加倍體面給那有缺陷的肢體，免得身上分門別類，總要肢體彼此相顧。若一個肢體受苦，所有肢體就一同受苦；若一個肢體得榮耀，所有肢體就一同快樂。你們就是基督的身子，並且各作肢體。神在教會所設立的，一是使徒，第二是先知，第三是教師，其次是行異能的，再次是得恩賜醫病的，幫助人的，治理事的，說方言的。豈都是使徒嗎？豈都是先知嗎？豈都是教師嗎？豈都是行異能的嗎？豈都是得恩賜治病的嗎？豈是說方言的嗎？豈都是翻方言的嗎？你們要切切尋求那大的恩賜。終於讀完，我哋做祈禱先好嘛？點我哋感謝你，你賜下聖經去提醒我哋，去教導我哋，與我哋互為肢體，同要你嘅聖名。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禱告，阿門。好嗱，好高難度地，我哋就讀晒咁多節聖經。我唔知你讀嘅時候咧有咩感覺？可能咧第一就係，咦，唔係第一次聽過噶咯，又或者都好熟啦呢段經文。又或者咧你讀嘅時候咧，第一感覺完未啊？一版之後又一版，仲要一版之後仲一版，成版都係字嘅。仲要咧你讀落去嘅時候，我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咧，好沉氣啊？有冇啊？好沉啊！一陣間又肢體，一陣間一身體，一陣間肢體雖多，有一個身有手有腳咩？不斷咧，你發覺哇，保羅使唔使寫嘢咁長氣啊？其實你講一句咪搞掂咯。大家合一咁樣啊，大家成嗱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提教會合一嘅。
都係會我哋好想教會一齊有合一齊行動。特別咧信心堂啱啱都唔係佢啱啱啦，到呢笪地方都好耐啦。我哋又有啲咩行動啊？今年我哋嗰個主題係咩啊？叫做互相守望啊！我哋好想有一啲一齊做嘅嘢，有啲新年嘅主題啦，有啲一齊嘅運動啦。但係咧，你發覺咧，聖經係好有趣嘅。聖經咧，每當提到合一嘅時候咧，佢唔係提緊一個一齊嘅行動。聖經每當提到合一咧，就提到唔同啊！我今日咧就用咗個題目咧，就叫做合一非一律嘅。咁我琴晚咧就俾咗阿江偉牧師兩個題目揀嘅，一個咧就正經啲，合一非一律，聽得明咯？合一，但我哋唔係一樣嘅。第二個咧，我揾咗個叫三一萬能合咁因為咧，我好似睇翻你上個禮拜都仲喺度勇敢的馬仔咁樣，即係咁卡通片主題嘅，咁我諗住都配合下啦咁樣。嗱，係噶，你發覺咧，聖經咧一提合一咧，你發覺就係好沉氣咁同我哋講，係啊，合一得嚟咧係個個唔同噶，唔好諗住全身都係眼，唔好諗住全身都係耳，唔好諗住隔離嗰個咁做喎，我又好似佢咁做，又或者隔離嗰個做到呢樣嘢啊，咁我又好唔開心啊，我做唔到。又或者咧，當我好強，我好想做呢個工作，喂，你一齊跟埋我呢啲上帝嘅教導嚟噶，上帝俾我嘅使命嚟噶，咁樣，咁我哋好想咧，其他人一齊去一齊嚟同行啊！嗱，我諗呢段聖經咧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，你發覺睇落去咧，唔係好難明白，都好易嘅啫。幾個總結俾大家，第一個，身子一個身體，但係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肢體。教會就係咁樣噶啦，我哋由好多唔同嘅人組成一個基督嘅身體。咁有骨架，有咩？有耳啊，有眼啊，好多個唔同嘅即係組成部分嘅。第二，你發覺咧，佢仲提到噶，唔可能全部都係同一噶。既然唔可能全部都同一咧，咁有兩樣事情要注意咯。第一，如果你發現你同其他人唔同嘅，你千祈唔好話，咦？我唔係你，唔係，我用不着你啊！眼不能對手說，我用不着你，即係唔使你啦，你都多餘噶啦。或者我勁啲啊，你渣啲啊，嗱，唔得咁講噶。或者調翻轉嚟講，你亦都唔可以話，咦，我又唔係手，所以我不屬乎身子咯。哎呀，我又唔好似佢咁，我又唔識彈琴，我又唔識彈吉他。頭先我嚟到同阿江榮研究咗大輪呢個影音設備。哇，好勁啊！但可能有啲人聽到就話：哇，你哋講緊乜嘢啊？我又唔識呢啲電線，一見到我就驚會唔會電死㗎啦咁樣。我不屬乎身子，唔得啊！有好多時咧，我哋教會裏邊咧，我都會尋求自己嘅價值嘅。我哋會諗啦，我哋能夠貢獻啲乜啦？我哋能夠侍奉有啲咩侍奉啦？我係咪可以奉獻啦？我哋不斷會都想大家去建立呢個教會，建立呢個身子啊！嗱，呢度提醒大家係唔同㗎。仲要咧，我哋頭先喺度讀咧，你發覺聖經都好有趣嘅，不斷好沉，舉咗好多例，有人咁樣，有人咁樣，有人咁樣。但係佢要提醒啊，係同一位聖靈隨己意去分俾各人嘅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冇得問點解我咁㗎？聖靈中意咯。點解我唔好似佢咁啊？咁聖靈就俾嘅咯。點解佢有啲恩賜我冇啊？咁聖靈俾嘅咯。咁點解我有呢啲嘢佢又冇啊？咁樣點解佢唔使做我要做啊？又或者我哋睇啲戲嗰啲，乜你下下揾我嚟擋嘅咁樣啊？係咁插刀啊？咁你係盾牌啊嘛？你乜三萬啊？你係咁拳頭嘢中落個壞人度，咁你啱啱合咗埋你隻手啊嘛？咁拳頭係你㗎啦，咁你冇得講嘅喎。即係呢個聖經直頭，我覺得有少少發猛整㗎，唔係發猛整啦，發爛渣。聖靈隨己意分逼各人，你冇得去搏㗎，即係呢個聖靈大晒㗎。好啦，最後咧就講到啦，如果一個肢體係受苦嘅話，整體都係會受苦㗎。仲要咧有一句我都覺得係好大鑊㗎，我哋最以為軟弱嗰啲，最係不可缺少嘅。又或者我哋覺得佢最差嗰啲，反而我最要去落啲心機落去嘅。有人舉個例子啦，你發覺咧，如果你一朝早起身，哇，今日容光煥發，頭都唔使梳嘅，唔係我哋啲唔使梳頭啦嚇，可能你哋搞好耐，咁啊好靚仔行出去喎。假若你發覺嗰朝起身有粒暗瘡喎咁樣，你會點樣處理咧？就係嗰啲不體面嗰啲，
你要越發給他加上體面啊！話借下佢先，有冇得處理下呢？即係你仲會去花多啲精神落去。聖經講㗎，佢點解要咁做啊？免得肢體分門別類啊，總要肢體彼此相顧。原來又係講翻上帝特登㗎。嗱，呢度呢，我想講翻另外一個繼續講落去啦。你發覺咧呢度呢有提到㗎，佢話呢，你哋要切切尋求那更大的恩賜添啊。OK 嗬？嗱，你要成長嘛，你有恩賜嘅，咪再求那更大的恩賜咯。你有呢個恩賜嘅，咪再尋求那再好啲嘅恩賜咯。嗱，我哋即刻會問啦，咁乜嘢係最大的恩賜呢？上面有喎，你見唔見啲黃色字啊？我哋好快睇到啦。好嗱，神在教會所設立嘅第一係咩啊？使徒。第二呢，先知。第三呢，教師。第四呢，其次啊，行異能嘅。再次就係醫病嘅，跟住就幫助人嘅，治理事嘅。嗱，我哋都有咁嘅諗法㗎。喺教會裏邊最勁係邊個呢？梗係阿黎牧師啦。呢啲係第一是即係使徒啊嘛，即係使徒啊、先知啊呢啲做教導噶嘛。跟住你發覺呢，我都係，我雖然唔係全職侍奉，我雖然唔係教會傳道人，但係呢，我都係老師嚟嘅。你發覺老師呢都喺即係基督徒群體裏邊呢，都覺得係一個都係愛心服侍人一個教導人嘅職業啊。OK 啊？你發覺我又唔係老師，我發覺都 OK。我係唔好話行異能啦，可能奇啊。我係做醫生㗎，O 唔 OK 啊？都 OK 啊。又或者我係幫助人，我做社工嘅，都 OK 啊。或者我做理事嘅，我做政府工嘅，得唔得？OK 啊，都幾好啊。咁啊，聖經話你哋切切尋求那更大的恩賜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嗱，我有時都咁諗㗎，即係話呢，我本來呢就做緊份政府工嘅治理事咯，但我發覺呢，我都係更加想做啲幫助人嘅工作。不如咁啦，我轉做老師，我轉做社工，係咪咁樣啊？好啊，跟住做下社工老師啦。又或者你做醫生嘅，我要再尋求啦更大啲恩賜，我要第一啊嘛。跟住不如我全時間侍奉啦，我出嚟讀神學，然後做傳道人，然後甚至乎做牧者、做使徒，係咪咁樣啊？我哋好容易㗎，都係有聖經講啊嘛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，然之後我哋無論你喺邊度都好，你切切尋求啦更大啲恩賜啊嘛。咁我想問大家啦，更大啲恩賜係咩啊？俾少少時間你諗下，寫到好明咯，1、2、3、4啊嘛。咁我再數落去啲，如果未入流嗰啲，咁你咪試下做翻醫生、做翻教師、做翻社工、做翻政府咯，係咪咁啊？嗱，睇聖經呢，唔好停得太快，仲有嘅。嗱，如果你繼續睇落去第13章呢，嗱未停㗎。佢話你切切尋求啦更大的恩賜。而家我就將最奇妙嘅道理指示你們啦。嗱，我成日話你千祈唔好停喺第12章啊！如果你停喺12章呢，你就會有1、2、3、4，然後呢，你可能呢會睇唔起我嘅職業啊！哇，我做醫生嘅啫，我做土木添啊！頭先連提都冇提到土木啊！我做家庭主婦嘅仲加冇提到啊！咁你就會有少少自卑啊！但係你記唔記得頭先講過啊？你唔能夠因為你唔係手就話我不屬乎身子，所以我唔係啊，唔得噶。OK，嗱，我而家就將最奇妙嘅道理指示你啦。嗱，聖經咁講噶，就算我識講萬人嘅方言並天使嘅話語，勁啦啩？如果沒有愛，我就成為咗鳴嘅鑼、響的鈸，齋得把聲嘅啫。如果我有先知講道之能，頭先話先知講道好勁啊嘛嚇，但係樣樣都識晒。乜嘢知識都有，又傳秘嘅信，叫我信心能夠移山添，卻沒有愛，我就不算得什麼。我如果能夠周濟窮人，幫人啦，又甚至乎叫咩捨己身叫人焚燒，卻沒有愛，亦都不算得什麼。嗱，你發覺保羅將頭先啲1、2、3、4咧，逐個刪咗佢啊？先知好叻咩？講道好叻咩？幫助人好叻咩？最重要係咩啊？睇唔睇到啊？當我哋講緊保羅話你要尋求啦更大的恩賜啊，其實係講緊嗰個更大的恩賜係咩嚟㗎？愛啊，唔係嗰啲1、2、3、4得唔得啊？
嗱，我哋千祈唔好誤會，喂，哎呀，我做緊老師，我要向上爬，我要變成傳道人。我做緊醫生，我要繼續向上爬更大。唔係啊，唔好誤會啊。保羅話呢啲都唔係㗎，更大啲恩賜係愛啊。嗱，好熟㗎啦，一講到愛就再落去識背咯，唱都識唱啦。我哋成日咩愛是恒久忍耐。不過咧呢段經文咧，我哋成日會有時會送俾弟兄姊妹啦，買個紀念品啦。幾時送啊？結婚咯，結婚嘅時候啊，我哋甚至乎我記得我中學生嘅時候，我全隊結婚唱首《愛的真諦》俾佢聽下。哇！咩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有仁慈啊！哇！我第一次唱首國語歌，哇！真係都唔知自己唱緊乜嗱。跟住咧，我哋即係我哋呢個咧叫做愛的詩篇啊，好有愛嘅。凡係咧結婚嘅時候咧，就送俾啲新娘新郎咧，就話俾你聽嗱，你哋即係走埋一齊啦，最緊有愛，愛係點㗎？恒久忍耐又有恩慈咁樣啦。我記得咧有我大學嘅時候咧，有一個牧師就同我提呢段聖經。佢話咧呢條聖經咧最嬲尾嗰幾句咧係咩咧？就係話呢一段我俾你，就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，係咪啊？佢話啦，佢就教我哋嗱咁啦，咩叫凡事包容咧？好，你另外嗰個做到啲嘢你好唔中意嘅，咁首先點啊？包容佢咯，接受佢咯。但係包下你都頂唔順噶嘛，咁點啊？佢都會改嘅，我都相信佢會有一日會改變嘅。好，發覺都係咁喎，咁點啊？凡事相信啦嚇，跟住咧凡事相信，跟住凡事盼望，希望佢有朝一日佢會改變嘅。好啦，跟住到盼望啦，盼下都有排都未嚟喎，咁點啊？忍咯，凡事忍耐啦，直到幾時啊？愛是永不止息，大鑊咁就，即係呢個係，即係呢個就係一個 keep 住嗱。我哋發覺咧，擺咗喺夫妻裏邊，擺咗家庭裏邊，好啱用㗎。因為家庭裏邊咧，真係好多嘢咧，你需要忍㗎，需要將就㗎，需要互相去協調㗎。然後即係好多嘢要做。但係咧，你發覺咧，如果我擺翻呢段聖經度啊，你發覺原來呢個咁靚、咁偉大嘅愛的詩篇咧，佢唔係講緊兩夫婦㗎。佢唔係講緊家庭㗎，佢係講緊教會裏邊唔同人嘅相處㗎。佢唔係講緊叫咗你洗衫嘅時候就養下佢，唔好第日巢晒；叫咗你啲牙膏唔好成個洗手盆都係，唔係講緊呢啲嘢啊。係講緊教會互相唔同嘅肢體、唔同嘅恩賜配搭嘅時候，然後你有啲嘢你好睇唔過眼㗎，你點樣去愛是恒久忍耐啊？你有啲嘢你好覺得佢點解幫唔到手㗎？都冇要你冇用，好叫你不張狂不自誇啊！有好多嘢咧，你覺得我做咗幫咗佢，咁又點咧？我都冇回報嘅。OK， 不求自，你明唔明嗰個意思啊？係講緊教會肢體之間點樣去相處，點樣去協調嘅。嗱，喺我好多時我哋接觸呢啲大專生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咧有一個問題咧好難搞嘅。我哋有時咧就幫啲學生，我哋叫做尋找佢嘅使命啊，或者異象啊，帶佢去唔同嘅地方睇啊，帶佢啲窮人啊、性啊或者環保啊。你發覺咧有時咧會辣着咗啲學生㗎。哇！我真係好有心，哇！上帝呼召我去做環保事情，我舉例啦嚇。跟住哇，環保好重要，一定要做，冇理由唔做嘅咁啊。嗱，佢揾到佢使命啊！呢個使命咧喺上帝擺喺佢心裏邊咧，大到咧佢願意放棄佢嘅高薪厚職，然後去投入去㗎。你明嗰個意思？但係最大問題係點咧？當呢個人好想為到呢樣嘢去拋頭顱灑熱血嘅時候，佢望過隔離佢嘅團友，佢冇感覺喎。可能佢有另外一啲嘢啦，跟住佢又會覺得，通常咧會有兩種情況出現嘅。第一個就係點解一樣咁重要嘅嘢，點解你可以視而不見同埋冇感覺嘅？你明嗰個意思啊？再加一句，你係咪人嚟㗎？咁樣啊，即係或者你咪即係道德勒索啊？調翻轉頭咧，又咁樣喎。有時會調翻轉頭嘅喎。佢呢個使命喺佢心目中好想去做，覺得好重要，但係需唔需要付出同犧牲嘅咧？當然要啦。跟住發覺，咦，隔離嗰個唔使做嘅喎，佢冇呢個負擔喎，佢做其他嘢都得喎。咁就自然就，咁即係我都唔做都得咯。咁我咪
擺低佢，或者咧佢都唔做，咁我都可以唔做咯，咁啊大家都唔使做啦。你明？我哋會有兩種嘅極端反應㗎。一種就係搞錯，你做乜唔做？你做乜冇我呢個異象？第二種就係，既然你都唔可，你都唔使做啦，咁我都好有藉口唔做啫。你明唔明嗰個咧？我哋好想趨同啊，好想大家一致啊，好想合一啊。但係你睇翻呢段聖經唔係咁講㗎，大家係唔同㗎啦。上帝隨己意將你嘅恩賜同埋你嘅異象分俾各人。你係做眼嘅，你盡翻你做眼嘅職責；你係做耳嘅，你就盡翻做耳嘅職責。大家冇得比較，但係難就難在我哋大家都要視對方為一個肢體。大家係同一個身體，縱然有好多唔同，最後就係話俾你聽，愛是永不止息。我中意英文多啲嘅，英文咧係有個叫做咧 Love never fail 啊，愛係唔會衰嘅，即係唔會失敗嘅。嗱，我又介紹一本書你睇啊。我以前咧曾經有一個時候咧，啲人講啊，哇，教會裏邊咧好中意講 fellowship 嘅啊，團契啊，好高層次噶嘛。有一個就提醒啦，喂，其實咧，我哋如果連 friendship 都冇咧，我哋點講 fellowship 咧？即係話咧，教會裏邊彼此祈禱啊，好叻啊，但係放即係完咗之後出去唔識㗎，啊飲茶都唔會叫佢嘅咁樣啊。即係其實唔係㗎，我哋應該彼此都有一種親密 friend 嘅關係，然後再進一步能夠交心添。介紹一本書你睇啊，好耐之前校園出嘅，叫《做你朋友的好朋友》。OK， 好易明啊！好多嘅，佢成個系列咩做你情侶的好情侶啊，咩做你乜乜乜。咁佢裏邊咧，我就影咗一張，佢咧就係用哥林多前書13章頭先愛的詩篇咧，就係用朋友嘅角度嚟去解釋應該點做啊。咁我就打咗出嚟啦。咁啊我唔照讀噶啦，即係大概你可以理解個意思就係咧，其實成個愛的詩篇咧係擺喺人際關係相處個裏邊咧係好 fit 嘅。啊，反而咧唔係擺喺夫妻，即係當然都得，都係愛，但係原本係擺喺呢度嘅。然後話俾你聽，愛是永不止息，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。嗱，我哋又繼續又睇落去啦。咁你可能睇到啦，一路問到啦。既然咁樣啊，或者我睇埋下邊啦。嗱，你發覺未完呀？咩愛是永不止息，然後咧佢都係逐樣講噶。先知講道之能都會廢噶，跟住然後就算你做到哇呢個真係蝦啲老花喎，你真係咁講然後咧你發覺佢逐樣都係查嘅，然後最後同你講，而家常存嘅有信望愛三樣嘢，其中最大嘅就係愛咯。所以翻轉頭啊！佢話切切尋求那更大的恩賜，更加證明一個更大的恩賜唔係1、2、3、4啊，係愛啊，係要你繼續去點樣去面對其他人啊。嗱，講到恩賜咧，可能你會問噶啦，咁我嘅恩賜係咩啊？嗱，我唔知一講恩賜嘅時候咧，你諗到咩㗎？哇！頭先彈琴詩琴有恩賜啦，哇！唱歌有恩賜啦，後邊嗰啲做音響嘅、做啲影音嘅有恩賜啦，講道嘅又要有恩賜啦。我唔知你大家會咁我有啲咩恩賜咧？我可以點做咧？嗱，哥林多教會咧，如果你睇翻第1章咧，保羅咁講㗎，佢話咧我都為你哋感謝神㗎，因為基督耶穌裏邊咧，佢俾咗好多恩賜你啊，因為咧你哋又喺裏邊又有富足，又有口才，又有全備嘅知識，應如即係好多嘢嘅佢哋。佢發覺咧睇落呢度咧，同信心堂都好似㗎，我都覺得望落去信心堂都好多恩賜㗎喎。各樣嘅嘢，我唔知你覺唔覺啦。嗱，又或者我頭先問啦，當你講緊恩賜嘅時候，你諗緊咩㗎？或者有時我哋加多個字添，叫屬靈的恩賜係嘛？彈琴嘅咪彈琴咯。我唱歌嘅咪唱歌咯。我乜都唔識做嘅，我教會掃地都 OK 啊。我教會真係㗎，我教會有個姊妹，佢冇乜叻，佢成日咁冇叻。我喺學校裏邊做清潔嘅啫。所以佢覺得咧，我係最專業清潔嘅，所有教會嘅清潔佢包晒嚟做。或者唔好請人啦，等我搞掂咁樣啊。佢覺得呢個佢嘅恩賜嚟㗎。嗱，都 OK 㗎。嗱，屬靈的恩賜。嗱，我嘗試唔好解得咁屬靈啦。即係話，我哋一諗到屬靈的恩賜咧，就係最低限度教會啱用㗎啦。就算掃地都好，排凳都好，都教會啱用㗎啦。嗱，我用英文啦。英文恩賜係咩啊？
gift， 屬靈的恩賜咧 ，spiritual gift 夠屬靈啦啩？嗱，你翻去試下查下字典，其實 gift 呢個字咧唔一定解成恩賜㗎，可以解成禮物㗎。就係一種上天俾我哋嘅禮物咯。好啊 ，spiritual gift 即係點啊？上天俾我哋神俾我哋嘅，我哋中文有個翻譯㗎，叫天賦，係嘛？上天賦予俾我哋嘅能力 ，OK 啊？嗱，唔一定係彈琴，唔一定彈吉他，唔一定講嘢㗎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天賦㗎，有啲咧係先天嘅，有啲係後天嘅。正如彈琴。冇人天生出嚟彈琴噶嘛，你要練琴噶嘛，係嘛？嗱，我哋今日咧，相信我哋喺澳門咧，你係可能喺各行各業裏邊，有人可能喺建築界，有人可能喺各個政府部門，可能你有各行嘅各個專業，呢個都係上帝俾我哋嘅唔同嘅恩賜，唔同嘅 spiritual gift， 唔同嘅天賦，唔同嘅才能，唔同嘅能力。只不過有時咧，我哋攞咗呢種能力咧，淨係自己揾食咯。我哋唔記得咗。原來我哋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上帝，去將佢獻翻俾佢。喺我哋頭先臨開始崇拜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做一樣嘢㗎。大家侍奉人員圍埋一齊祈禱係咪啊？我諗大家如果有侍奉嘅經驗嘅時候呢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習慣嚟㗎。甚至乎去到一個位呢，你會覺得如果我今日有侍奉，我冇經過一齊祈禱，而我上嚟齋彈琴的話呢，我可能就係一種自我表演，我唔係一種侍奉啦，係咪啊？但我想講就係呢，當教會我哋如果唔睇成呢四埲牆，當我恩賜唔係淨係睇緊一啲教會嘅活動上面需要嘅，甚至乎主耶穌基督身體係會繼續擴展出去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呢啲恩賜呢，就唔係淨係教會用嗰啲叫恩賜啦。上帝俾得你嘅，你為佢而用嘅，都叫做恩賜。咁點啊？教會嘅侍奉呢，我成日覺得係一種練習嚟嘅。練習乜啊？提醒你哋，你做司琴嘅，你屋企10級琴噶啦，我彈得好叻㗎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而家係為上帝服侍嘅，你係將上帝俾你嘅才能，你俾翻上帝，然後甚至乎求上帝賜俾力量去補足你嘅不足，然後再將結果歸翻俾上帝。無論一陣間甩咗幾多音都好，我甩咗幾多螺絲都好，都歸翻上，係咪咁啊？嗱，我哋出邊生活就係咁樣啦。你哋有冇諗過？哇，係喎！如果當我要將我份工去變成咗去服侍上帝嘅，又或者我要攞住上帝嘅使命喺我份工去做嘅時候，要去改變啲文化，甚至係服侍人，老實講好難㗎。有啲嘢可能要改變數以年計嘅，甚至乎當你待人接物嘅時候，上帝提醒你嗰個最黑你憎嗰個同事呢，你今日唔好以惡報惡啊！嗱，唔係陰佢啊，係佢即係咁粗魯，你又粗魯翻佢咁解㗎咋？可能係難㗎。所以我哋更需要禱告啊！你有冇諗過，如果當我返工係一個侍奉，咁就同我哋上嚟彈琴唱歌一樣，你有冇喺工作嘅開頭返工嘅時候去禱告？上帝，我將我一陣間今日嘅工作交喺你手上邊，求主你賜俾我智慧，求主你加我能力，因為我係為你而做嘅。然後當我做完，無論今日得定唔得都好，我翻去放工成日話翻俾上帝聽，哇！上帝，我今日好難頂啊！上帝，我搞唔掂啊！你聖經有咩教導啊？同伴之間、弟兄姊妹之間可以點樣去傾訴啊？可以點樣扶持啊？可以點樣去互相體諒啊？可以點樣去繼續去禱告？然後你聽日甚至再繼續落去嘅時候，我仍然以一個侍奉嘅心態繼續去服侍上帝。喺我服侍嘅，即係我喺澳大好多年啊。澳大團契咧有句團訓嘅，其實同頭先我哋讀嗰段聖經咧差唔多，簡單啲、濃縮啲，係咁噶，係叫唯用愛心説誠實話，凡事長進，連於元首基督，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，百節各按作職各職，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，便叫身體漸漸增長，在愛中建立自己。嗱，你發覺咧係總結咗頭先成個哥林多前書嘅12、13章哦。嗱，仲有少少前邊添嘅。都仲似㗎。嗱，你發覺再睇多幾節嘅話就係、是、他所賜嘅有使徒、有先知、有傳福音的、有牧師和教師，為要成全使聖徒各盡其職。即係咩意思啊？他所賜嘅有使徒、有先知、有教師、有
有牧師和教師，即係話他所賜的有不是傳福音的，有不是先知，但係可能佢係教師，可能佢係，你明唔明個意思啊？有呢啲就即係可能有人唔係呢啲啊，咁你就唔好彼此睇唔起，又或者成啊。OK， 目的係咩啊？目的點解要咁多唔同啊？係要為咗成全聖徒，各盡其職，去建立基督嘅身體。呢個係目的。嗱，可能你又會問啦，咩叫建立基督嘅身體啊？基督嘅身體係點㗎？嗱，我隨便諗下，基督係點㗎？基督係道成肉身降在人間，入到人群當中去同人一齊生活，然後佢拯救人，然後佢賦予力量俾我哋去過我哋每日生活，去釋放一啲被捆綁、被奴役嘅。你發覺耶穌咁樣。當如果我哋話我哋教會唔係四埲牆，係上帝呼召出嚟佢嘅子民，我哋喺成個澳門唔同嘅地方去彰顯佢嘅榮耀，或者去跟住自己嘅身體。可能我今日要問，我有冇成為咗基督嘅身體呢？我有冇彰顯到佢嘅榮美呢？又或者我有冇帶人去上帝嘅面前呢？嗱，唔一定係帶人返教會啊，可能因為佢覺得哇有天理嘅喎，咁樣啊，即係或者覺得啊天有眼嘅喎，或者覺得啊都係上帝都幾好嘅喎，咁樣，或者呢個世界有多啲嘅亮光，有多啲嘅色彩啊，又或者你有冇讓捆綁嘅能夠得到釋放呢？有冇醫治一啲受傷痛苦嘅人呢？我有冇令到基督嘅身體慢慢按住呢個身量，然後慢慢去成長呢？聖經係咁㗎，百節各按各職，照住各體功用，彼此相助。咩叫做去百節各按各職呢？頭先講到就係聖靈將呢啲人擺埋一齊，然後呢係照住各體照住每個嘅功用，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。咩叫合適呢？即係度身訂造嘅。有冇試過度身訂造啲衫啊？嗱，我哋啲身咧呢件咧我就度身訂造嘅。我發覺咧着起上嚟咧真係幾 fit 嘅，不過亦都好大壓力嘅。你千祈唔好肥咗，即係個肥咗咧。我真係我做嘅時候咧，可唔可以條領都預鬆少少？我真係我驚過咗半年之後着唔翻咁啦。係啊，呢個好 fit 㗎，你要靚咧就咁㗎啦。如果唔係咧做鬆咗咧就好核突㗎啦。啊，呢個聖經就話咧，基督就係擺唔同咧，擺得佢裏邊就係要 fit 㗎，就係要靚㗎。上帝就係要咁樣㗎。啊，咁我哋就要去互相去配搭，然後在愛中，最後係點啊？係建立到我哋每一個人嘅，每個人都能夠喺度成長，每個人都能夠喺呢度去即係喺基督嘅裏邊慢慢嘅長大。今年咧，我見你教會嘅主題咧叫互相守望。互相守望嘅時候，我哋會問：咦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我可以為弟兄姊妹做到啲乜嘢啊？或者有時會問：弟兄姊妹，你又為到做，我哋會互相去幫助。我嘗試挑戰大家唔好睇咁教會裏邊啦。可能有好多弟兄姊妹咧喺唔同嘅地方，佢好努力咁樣去生活緊嘅，好努力咁樣去為上帝服侍緊嘅。第一，我挑戰啲弟兄姊妹，你每日嘅努力，你交翻俾上帝，你等上帝同你一齊行。你喺教會可能又好努力啫，你又唔好看輕咗，去漏咗去為到佢哋去禱告。佢可能喺唔同嘅各行各業都為到上帝繼續去建立緊佢嘅國度啊！唔好等佢唔記得咗啊！有時佢唔記得咗呢，就以為咪又係賺多幾千蚊、賺多1萬蚊啊？唔係啊！我哋都係為上帝而到去建立基督嘅教會、建立基督嘅身子。好啦，今日呢講嘅聖經好似好多啊，但係我再想提醒一樣嘢。我哋係唔同噶啦，係上帝將唔同嘅嘢擺埋一齊噶。你係可能會有啲嘢你睇唔過眼噶，忍下佢啦。係有啲嘢咧，你係腰心腰肺噶。係啊，我哋同一個身子噶啦，大家一齊登榮耀啊！如果佢唔點啊，啲不盡美啲，幫下佢咯。越要幫手噶嘛。又或者有啲你唔覺眼嘅，可能我哋啲咩心肝脾肺喺裏邊有嚿咁嘅嘢，我都唔知噶。但係你都要留意大家健康，同埋知道大家我哋都要彼此守望，彼此嘅去祈禱嘅。如果一齊禱告好嘛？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你去聯絡咗我哋，你去 call 我哋，
你俾我哋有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恩賜，有唔同嘅天賦，有唔同嘅特質，甚至乎有唔同嘅長處，要我哋彼此嘅配搭，要喺澳門嘅地方呢，去將呢度去建立成你嘅國度。我哋可能喺社會上邊唔同嘅崗位嚟到去服務緊，但係求主你幫助我哋，讓你提醒我哋，我哋服務嘅對象唔單止係我哋嘅生活，唔單止係我哋老細，唔單止我哋個行，我哋最重要嘅服務對象係你。可能我哋知道我哋唔能夠㗎，我哋缺乏㗎，我哋冇能力㗎，所以你更加要將我哋嘅工作睇成一個侍奉，睇成你俾我哋恩賜去為你服務嘅時候，你去俾我哋力量，你俾我哋智慧，更重要嘅，俾我哋肢體之間彼此嘅守望，彼此嘅禱告，彼此嘅同行，彼此嘅同心。縱然我哋互相係唔同，但我哋仍然連於同一位元首基督。我哋要呢個身體更加能夠得榮耀，更加能夠得彰顯，亦都讓我哋喺呢個愛裏邊去慢慢去建立到我哋自己，彼此嘅都能夠繼續有成長。願主你親自嘅嚟到去聖靈供應我哋嘅不足同埋需要。我哋祈禱交託祈求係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字。好，交翻俾。讓我哋以讚美嘅心同唱讚美真神，請起立。讚美真神萬福之根，世上萬民讚美主人，天使天軍讚美主名，讚美聖父聖子聖靈。讓我哋以信心領受從上帝而嚟嘅賜福，但願基督耶穌嘅恩惠、父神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、團契，常與我哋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阿們。